最近有裝修公司就收到有啲工程嘅報價，就係有關於一啲大廈外牆嘅維修要做嘅。咁佢就打嚟問我，究竟係需要入邊個小型工程項目嘅呢？咁啊，其實大廈外牆嘅維修就個情況複雜啲嘅。咁首先你要定義佢外牆嗰個原本嘅物料係咩物料啦。譬如係本身係做油漆嘅，咁就冇小型工程項目要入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外牆係做呢啲紙皮石啊、瓦仔嘅話呢，咁亦計翻佢嗰個紙皮石嘅最高點離地係幾多啦？咁如果你個高度唔高嘅，喺3米以下嘅呢，就係一啲豁免嘅小型工程，就唔需要入任何小型工程，又可以就咁做維修嘅。咁如果3米以上嘅外牆一啲紙皮石啊、瓦仔嘅話呢，咁啊需要用呢個2級小型工程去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黐咗啲紙皮石嘅，如果你係用一啲鐵架，就係裝咗啲孭咗啲石，有啲好似外牆嘅一啲 cladding 咁嘅做法咧，咁啊其實就係要睇翻你嗰個高度啦。如果6米以下嘅一啲外牆嘅話，係做石嘅話，一啲譬如雲石啊，一啲大型嗰啲孭咗啲石，用咗個鐵架裝咗落去嗰啲嘅話咧，咁你用翻2級小型工程去做啦。咁如果6米以上呢啲更換維修嘅話咧，就要用1級小型工程去做。咁1級小型工程就需要同時聘請 AP、RSC 即係建築師、結構工程師，去就住嗰個小型工程去做一個結構評估啊，做一個結構計算啊咁樣咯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啲大廈外牆維修有啲咩問題，咁就歡迎私信聯絡我或者 WhatsApp 俾我啦。多謝晒。